好啦，我喺呢條片咧係想鼓勵大家咧，要每日係啦，或者隔日去睇一啲英文報紙嘅 SCMP 咧，例如即係由 SCMP 睇起，因為我目的咧就想你 reading 個分數咧係提升嘅，因為咧你真係要識得明白一篇文咧，你個 reading 先會好嘅。如果模模糊糊咁太快落去咧，其實好難進步啊，永遠個分數都係維持喺可能你自己個水平嗰度咯，但係如果你要突破嘅話咧，你要每日 keep 住睇一篇嘅，可能由 SCMP 開始睇，咁由頭查到尾啊，要同自己講我要明晒啲嘢，得唔得？咁 SCMP 我覺得通常咧，如果對比翻嗰個DSE 個 reading 咧，嗰個難度咧就係可能係 A 啦，通常就係 A 啦，係啦，有啲係 B1 啦，咁啊比較少係 B2 啊。咁如果咧你 SCMP 你覺得睇完啦，OK， 我要再升呢啲啊。你就可以睇呢本咧叫 Economist 係啦，咁我呢一個就係 Economist 嗰本雜誌，佢其實全名叫 The Economist 係啦，咁但係咧佢就唔係淨係講經濟嘅嘢嘅，係啦，咁點解我揀呢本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因為佢裡面嘅 articles 咧叫做咁咧係好似 B2 而且好多份都係啦，咁啊有3個特點啦。第一樣咧就係咧佢唔係淨係講經濟，乜嘢 topic 都有嘅，所以我話係 diverse topics，即係有好多唔同嘅 topic。而呢啲 topic 通常咧係中學生咧係覺得好困難嘅，唔明嘅，即係可能有啲係講政治啦，有啲講咩咧？例如呢篇咧講 3D printing 係啦，講嗰個印刷啦 3D printing， 佢乜都有嘅，係啦，可能介紹本書咁樣，即係佢總有啲 topic 咧係你唔熟悉嘅，而有時我哋覺得一篇文好難理解咧，就係因為嗰篇文講啲嘢係自己唔識啊，係啦，未聽過，咁就變咗好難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啲文筆咧都係幾深嘅，咁所以係好切合 B2 嘅。咁即係我就想你日日都睇啦，可能每日睇一篇嘅啫，買咗呢本嘢，每日睇一篇，咁之後由頭查到尾，係啦，或者睇30分鐘至1個鐘都好啊，係啦，好有用嘅。咁啊，到你真係考試嘅時候咧，遇到一篇係好難嘅個題材，或者加埋啲文筆啲文字又好難嘅，咁你都唔會咁驚咯，你都習慣咗啦，因為得唔得？同埋咧，點解呢本嘢好咧？我覺得佢每一篇 article 咧都係 manageable length， 即係個長度唔會太長嘅，啱啱好嘅，可以課你睇可能9個字咁啊睇完噶啦。不過你真係好認真咁查字典，明晒佢嘅，每日都做呢樣嘢，或者隔日做 ，OK， 你個 reading 一定會進步嘅。OK， 咁我哋睇下呢個嘅文筆啦。嗱係，我仲想講一樣嘢就係咧 ，reading 你嗰個分數要進步，首先你真係要提升自己閱讀理解嘅能力啦，要儲多啲生字，同埋訓練你嘅思考多啲。有時我哋一篇文咧，我哋識晒啲生字，但係你都未必明㗎嗰段，你要不停問自己係咪咁解，係咪咁解，要通啊，要想得通啊。呢兩樣嘢，儲生字同埋想得通，訓練思考好緊要。咁之後咧，第二咧就係咧你要做 past paper 啦。嗱呢條片咧。可能今年我就嚟緊就2018啦，咁可能將來都會有人睇到噶嘛。即係你由第一年2012做到2018啦，咁A 啦 B1 同 B2 都要做到熟晒，係明晒，係啦，係明晒個 marking scheme， 知道考評局想你要俾嘅咩答案啊，得唔得？係啦，咁我同大家可以睇一睇少少第一段啦，佢啲質素係點嘅咧？即係嗰啲難度。佢話咧，我解第一句算啦。Slowly but surely, the sole of a shoe emerges from a bowl of liquid resin as Excalibur rose from the enchanted lake。OK， 呢個咧就係話咧，佢就係講咧一隻鞋啊，呢個 sole 啊，佢話呢隻係 Adidas 嗰個底啦。咁之後咧，佢就話咧會喺一個 bowl 一碗一啲膠嘅 liquid 嘅膠咧度出現咗 emerges， 就好似一把劍，係呢個 Excalibur 係其中一把劍咯，出名嘅劍。喺一個 enchanted lake 一個魔法嘅湖咁樣走出嚟咁樣，即係佢呢篇嘢咧，佢介紹係講 3D printing 係啦。講多次呢段片咧個 message 好簡單嘅，就係開始每日睇一啲好嘅質素嘅文章 ，SCMP 或者我介紹呢本，其他都得嘅，係啦。但係我會介紹呢2本啦，睇多啲，每日查字典，攞1個鐘，撥1個鐘出嚟 ，OK， 進步好唔好 ？OK， 對寫作都有幫助。